我一陣用手機幫你問啊。你有冇咁快喎？你要瞬間轉移喎，你要瞬間轉移先得喎。咁啊喺呢度咧就講啦，咁我哋咧就7點半去到8點呢一段期間咧，其實咧飛碟學會嘅社長咧係一個小小嘅任務嘅。咁啊基本上咧呢個任務咧係你需要呼籲你嘅神粉們咧去幫你嘅。咁啊大家都如果上年咧有睇開我哋嘅 chat room 咧，都應該知道啦。我哋咧係有好多互動嘅形式啦，咁啊大家而家咧撳嗰個 chat room 嘅時候咧，撳嗰個右下角嗰個心心啊。好，等我撳落去睇下先。係啦，右下角嗰個心心咧，咁啊就會見到有好多 stickers 啦。係喎。應該咧就會見到阿雨神個 stickers 嘅。係啊，我有見到我嘅 sticker 啦，你嘅 sticker 啦，婉婉姐啦、肥媽啦、可怡老師啦，同埋全部評審老師嘅 sticker 喺度。冇錯啦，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咧撳多啲唔同嘅 stickers 啦。如果你支持雨神嘅話咧，就記得撳多啲佢嘅 stickers，咁啊見到都開心啦。即係譬如我而家喺個畫面嗰度咧，我都見到咧好多雨神咁彈下出嚟，彈下好 Q 啊，好 Q 咁啊喺呢度都呼籲下啲童子軍啦嚇。如果咧見到我個 stickers 嘅時候，都可以撳下啦。好，我而家即刻見到啦。我而家即刻撳多幾個先。真係好犀利啊！你哋真係搞到我哋嗰個 chat room 咁繽紛。係，咁啊，抵食。係啦，冇錯，非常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咧你哋撳得越多咧，可能雨神咧透露呢一個12月31號咧呢個宇宙 party 咧嘅內容就會越多咯喎。哦，好喎好喎，咁就睇下大家撳幾多 like，咁我哋就投幾多個 sticker，咁我哋就睇下講幾多啦。冇錯冇錯，咁啊，同埋咧。今年咧，我哋嘅小編啊，預備咗呢個 chat room 咧，好多好多遊戲咧，同大家一齊玩嘅。咁啊，第一個遊戲咧叫做 emoji 估歌名，係啦。咁啊 chat room 嘅觀眾咧係可以一齊玩嘅喎。誒好喎。係啊，咁啊就我就要俾你睇嗰個。好。咁我而家唔睇住先。呢個 emoji 估歌名。好，等我睇下先。咁啊。頭先咧，我阿小編對我好有信心，就話我估到，但係我睇完我係估唔明。真係咁難？好嗱，見唔見到？我哋係由呢邊開始睇嘅。哦。係啦。我知啊。點解咁犀利嘅？係啊，我知啊！我哋俾下我哋嘅即係睇緊直播嘅朋友識唔識先？我哋由呢邊開始睇。係啦，有信封啦，有遮啦，有個鳥類，係啊，鴨仔，有愛心啦咁樣啦。係啦。咁我睇下，好多謝啊，多謝大家讚我哋靚仔靚女啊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咁啊，晚上好。睇下有冇人估到？估唔估到？有冇人一齊玩？估唔估到呢個歌？你真係估到啊？點估到啊！我一睇就知。點解我估唔到㗎？睇下先，有冇㗎？唔係喎，但係你個答案係寫喺邊度㗎？冇㗎。冇㗎。我知道係咩歌，我好肯定啊。係，但係仲未有人答喎。有冇人可以答下？今晚一定睇得好開心。我覺得大家而家應該已經要睇得好開心啦。係啊，今晚我覺得今晚咧非常之期待啦，因為哇，即係已經距離上一輪我哋嘅呢個比賽咧，5月嘅時候5月11號啊嘛，哇已經有接近半年嘅時間咧冇中年好聲音呢個系列出嚟啦，今日終於翻班嚟啦，所以我唔準你咁講，因為我哋中星 family 係好龐大，尤其是喺過去呢段時間咧，你哋都密切咁樣，即係令到觀眾可以見到大家，即係呢個都係一樣好好嘅嘢。係啊，咁所以非常之好。好咯喎，睇下嘛。係喎，係啦，原來係咁喎，有人估中咗啦，已經好 make sense 喎，就係信者得愛啊！原來要有英文喺裏面，係啊，有個得喺度啊！我智商唔係好在線。好啊，第二題，好一樣啦，都係由呢度開始。NG 信，係咪？我知啊。點解你哋估得咁快？我已經知道呢個係咩答案。點解估得咁快嘅？係啊，但係呢個我覺得呢個會難啲，呢個嘅 emoji 會難啲，咁就睇下我哋嘅觀眾啦，估唔估到先？有觀眾話好想入嚟嗰個飛碟學會喎。飛碟學會啊！咁就要撳多啲 sticker 啦。
Hello from UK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。死啦！點解我全部都估唔到嘅？我個腦係咪有啲事？我個腦係咪有啲事？好，大家估唔估到？係啦，NG， 跟住然之後有個 Mel， 係啦。然後我都好期待睇下會唔會，但係呢一個答案咧，應該係即係要係神粉先至會知嘅。哦，係你嘅歌嚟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個 tips 就係呢首係我嘅歌嚟嘅，係啦。我已經睇到有人答中咗啦 ，Chris iPad 嘅，冇錯。誤入歧途啊！係啊，嗱你睇下啊嘛，入嚟啊嘛，係啦。OK， 歧途。OK， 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好啦，第三個5個字。哇！呢個就真係，即係叉。係。呢個係女仔嘅 logo 係嘛？應該係啊，跟住有個的士。的士定車月，然後有眼燈。哦，OK。呢個。OK。是國語的嗎？國語的。國語的，國語的，這個我知道。係呢個知道啦嘛？呢個我都知啦，呢個。對對對。嗯。但係點解呢個係？OK，係啦，咁啊，IG 嘅朋友有冇人估到啊？如果咧 IG 嘅朋友咧喺呢度睇得好開心咧，IG 嘅朋友咧，如果你睇得好開心，記得而家即刻打開你嘅 MyTV Super App 去呢個33台嘅 chat room 咧，同我哋一齊玩遊戲互動，突然間仲可以一齊睇《中年好聲音4》嘅首播㗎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喺而家喺33台 chat room 入邊咧係非常之熱鬧啊！快啲入嚟啊！係啦，冇錯啦。好開估。你的月光，但我唔明白點解呢個會係個女啊，同音字啊，城裏的月光，係啊，冇錯。OK，明啦。OK。哇，好多啊！咁多個字嘅呢個，哇！呢個係咩啊？多咗啊！呢個係冇㗎。好。係啊，咁我係啊。呢個係冇嘅，大家估唔估得？你估唔估得？冇咗呢個蠻容易，應該也是係啊。唔係啊！我知啦，我知啦，呢個係我知邊首歌啦。係啊，大家估唔估到啊？大家估唔估到啊？嗱，冇咗呢個㗎，係啊。係。好，大家就話好期待咧 Novara 嘅 MV 面世。Thank you， 好快啦！再等下，再等多一下，我自己都好期待。我見到你個 post， 即係見到你裡面嗰啲畫面，係已經覺得即係一定係好點講咧？不一樣嘅感覺，係啊，簡直係覺得不一樣嘅感覺。冇錯。好，有冇人估到？支持其實係啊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，係咪開估㗎？好。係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知。好，我都知。呢個係可惜沒如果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可惜沒如果。冇錯啦。好，咁啊。有人話可惜我是水瓶座，咦？邊度走都冇水瓶。係咯，都冇水瓶座喺度。係啊。好。呢個咧有太陽，有燈，有芝士，有霞。太陽又有燈，又有芝士，又有霞。太陽之下，太陽光。等陣呢個我需要啲時間去思考一下。唔知有冇人睇到咧？係咯，有冇觀眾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啊？呢邊開始喎。我知啦，呢個係我嘅歌嚟嘅。OK。係啊，我嘅係啦，佢睇到係有乜嘢係芝士芝士下。
有啲餓，睇到啲芝士即刻。咁神份應該即刻可以寫到出嚟啦。係啊，估唔估到先？你直接唱啊，不如直接清唱兩句，佢哋一定勁開心。呢首歌，佢係咪唔記得咗歌詞？我記得個音啊，因為呢首歌我冇唱過現場嘅，我通常唱咧係唱個片尾曲。呢首咧係片頭曲嚟。哦，咁點樣可以睇到你嘅現場咧？大家覺得呢個就係要去到 YouTube 度睇，或者睇個劇就睇到啦。係啦，係啦，記得密切留意咧。有啲乜嘢時間咧可以睇到雨神嘅 live 咧？大家咧就密切留意啦嚇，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呢首歌就係日光之下，好犀利啊！神粉們真係〜